心呢樣嘢好貴嘅，俾啱人佢就係無價，俾錯咗人就係一文不值。中意同埋善良可以免費，但絕對唔可以廉價。人呢一生無論重嚟幾多次，都係會有遺憾。可以翻轉頭睇，但係唔好往回走，因為逆行係全責。屬於你嘅永遠都喺度，唔係你嘅唔好爭，亦都唔好愛。生活之苦，苦於執着；人生之難，難在放下。弘一法師講過，話出現喺你生命裏邊嘅人都唔係偶然，有啲係嚟欣賞你嘅，有啲係嚟心痛你嘅，有啲係嚟幫助你嘅，而有啲係嚟利用你嘅，有啲係嚟磨練你嘅，有啲係嚟教育你嘅。人同人之間嘅緣分睇似無常，實際都係冥冥之中早已經注定啦。你會遇見邊個，你永遠都冇辦法知道。僅僅匆匆一眼，可能將來會成為你嘅貴人。但係無論你遇到邊個，佢都係你生命當中應該遇到嘅，唔會平白無故出現喺你嘅生命裏邊。人生就係一場修行，唔好諗太多，亦都唔好在乎太多，因為諗多咗會心煩，在乎太多個心會攰。不如凡事睇開一啲，諗開一啲，一切隨緣，一切順其自然。